各位官媒都開始提醒我哋要顧住自己嘅身體啦。古語有云：春護肝，夏護心，秋潤肺，冬補腎。而家春天咧，正係我哋女人養生嘅黃金時期，養得好，自然你嘅氣血就會旺啦。嗱，如果咧你有以下嘅呢幾種情況嘅話咧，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啊！第一，半夜3更，成日都窒醒，點瞓都瞓唔着嘅。第二，睇下你嘅指甲呢一度咧，嗰啲坑坑紋紋咧係咪多咗好多？第三，望下你嘅眼，啲眼白咧會唔會好多嘅血絲？第四，姨媽到訪嗰幾日，你嘅心口會唔會翳住，又或者好想發爛渣呢？我知啦，你哋係咪都有呢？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一定要注意啦噃。跟翻老祖宗嘅4季養生智慧，春食芽，夏食瓜，秋食果，冬食根。春天咧對應嘅係我哋嘅肝仔，肝係屬木，要食青，所以記得一定要食多啲嘅菠菜啦、茼蒿啦、時令野菜啦、豆芽啦呢啲疏肝嘅菜嘅。成日如果捱夜嘅朋友咧，可以試下用玫瑰啊、桑葚啊、陳皮啊、佛手柑咧咁樣嚟煲下養生茶，對你塊面嘅黃氣咧都會有幫助。跟住落嚟要教大家要刮一刮你嘅肝經，係嘛？瞓覺之前咧就沿住大髀內側呢一條中軸線係咁刮，係咁刮，由上至下，由下至上。但係記住咯噃，你刮嗰陣時咧，一定要落少少咁多嘅油啦，仲有腳板底有個地筋。我哋咧可以掹起你嘅腳趾公，然之後咧凸起嗰條筋咧就係我哋嘅地筋。同樣都係攞個板，然之後咧再搽少少嘅油啦，或者 lotion 啦，咁樣刮咁樣刮，可以幫助大家去肝補火嘅。最緊要咧就係夜晚11點到凌晨嘅3點鐘，一定要瞓覺豬，午覺咧都要瞓翻陣嘅噃，俾個身咧就回下氣。最後提多你一句吓，千祈唔好谷住啖氣啊，特別係女仔，我哋嘅呢度同呢度嘅問題一定要識得重視。肝仔係個啞仔嚟嘅，最驚你咧嬲爆爆。肝養得好咧，個人咧就自然係生生猛猛，頭髮烏黑噶啦，好運自然就跟住嚟。你話